咁咧跟住大間貼紙咧，佢就會有呢個叫 Auto Drip 嘅掣，俾你開熄嗰個抽氣功能嘅。咁記住啦，咁就你熄咗即係佢頭2分鐘嘅大抽嘅，咁之後就變細抽，所以而家就會變咗靜咗嘅。咁其實佢係去咗細抽模式咯。咁但係記住佢，因為咧佢就係認貼紙嘅啫，咁所以咧你中途換個 drip 咧，其實佢係唔知嘅。咁所以大家唔需要，如果你咁啱可能8個鐘頭內有2個 case，咁你第2個 case 咧，你其實張貼紙可以唔奪嘅，你就 keep 住當 backup，或者係當真係發現有同事唔夠爽快，導致到張貼紙失效咧，咁先用嗰張先用嗰張補救咁樣咯。好，跟住下面錄影啦。其實呢個咪咧就錄影有2個嘅，呢個咧就係超高清錄影，呢個咧就低清錄影嘅。咁2樣可以一齊錄嘅。咁如果有時醫生覺得我呢個 case 唔需要太高清喎咁樣，或者咁就可以用呢個嚟慳啲位咁嘅。咁如果係要原汁原味，即係最 high resolution 咧，就要用翻左下角呢個錄影掣啊。咁你個影相就喺呢度嘅，咁就一樣可以影相啦。咁就咁手掣腳掣就可以喺度測試即係做一個 customization 嘅。咁而家見到手掣會有唔同嘅功能啦，你如果想改就可以 change assignment 啦。咁而家就呢個係 auto focus 啦，呢個係影相啦。咁你可以 set 其他嘢嘅，例如可能 set 熒光啊，set multi-vision 啊，或者 set 可能如果有買我哋 endoscope 啊，或者就可以開 endoscope 啊，或者錄影啊咁樣嘅。咁就可以 set 唔同嘅功能嘅，咁但係到時呢個就按需要啦。腳掣一樣啦，亦都可以 set 唔同嘅功能啦。咁就到時可能醫生話呢個我要做position memory 嘅，咁可能就 set position memory 啦。咁可能呢個就係可能係multi-vision 定係錄影嘅，咁亦都係咁樣 set 嘅。咁呢個掣呢個腳掣就係頭先講咧側邊做一個socket 咧，就係插一個舊式腳掣，就係講呢一隻。咁但係呢隻冇人用㗎啦，咁所以就咁又唔需要理佢啦。好，咁跟住就 set 完手隻腳掣啦。咁睇咧都輕輕講過啦，因為呢個咪有3個 binocular tips 啦，但係只有其中一個即係 main surgeon 一定睇到嘅 assistant 就得一個睇到嘅啫。咁而家就 set 咗 face to face 嘅，即係對面嗰個睇到嘅，側邊嗰個睇唔到嘅。如果想轉就撳呢個咧，就變咗側邊睇到，但係對面就睇唔到㗎啦，變咗就。好，咁另外啦，system mode 咧就係意思就係究竟係醫生而家係用緊eyepiece 啦，定係用緊 3D 功能嘅？因為呢個咪有 3D 功能嘅。咁因為個電視到唔切啊，所以我哋預計可能下個星期最快都要下個星期先送到過嚟，做一個55寸嘅 3D 電視嘅。咁到時如果醫生想望住 3D 電視做手術咧，咁就可以 set 呢個功能嘅。但係當然啦，冇 set 呢個功能其實都有 3D 嘅，咁其實就冇乜所謂嘅。咁另外呢個咧就係主要係講個 camera 嘅嗰個一啲 settings 啦。咁就係即係如果係你開咗呢個全景模式嘅話咧，變咗睇到個範圍會大少少嘅喺 3D 模式。咁另外咧 Brighton 咧就係會令啲顏色再靚少少嘅。咁但係唔 set 其實我覺得分別唔大嘅。好，main light 就係頭先講咗啦，就係開燈熄燈啦。因為個咪嘅燈膽又壽命有限嘅，咁所以未埋咪建議 set 熄燈。Focus styling 咧就係咧個咪咧會根據咧個咪同病人嗰個 focus 嗰個距離咧嚟限制最光幾光嘅。咁大家如果撳呢度咧，你會發覺咧佢會有個 limit 喺度嘅，有個 bar limit 喺度嘅。咁就話俾你知咧，佢最高較到幾光嘅。咁如果有時醫生真係覺得唔夠光咧，你可以熄咗呢個 focus styling 功能，但係佢會提醒你會增加燒傷病人嘅風險嘅。咁如果你 OK 咧，咁熄咗佢咧，咁變咗咧你而家就任教㗎啦個 light intensity，因為頭先呢度未教唔到㗎嘛。咁但係呢個係 Neuro 會多啲嘅，如果骨科我估就一般情況都夠光嘅，Neuro 就有機會要求會熄呢個功能。好 ，additional light 就係呢個咪咧本身咧係有2條 light beam 嘅，咁就一大一細嘅，咁咧如果想熄咗佢咧就可以喺個大家見到一個大一個細啊，有兩條 light beam 嘅其實，咁 additional light 咧呢個就係 additional light 啦。咁如果唔中意佢咧，熄咗佢咧，咁就會消失咗，好多篤咁麻煩。咁大家見到細嗰粒就冇咗啦，而家就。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就OK 嘅，其實嗰個additional light 係減少嗰個畫面嘅影嘅，即係嗰個 shadow 嘅。咁所以其實開咗我覺得係好啲嘅，其實。好，另外啦，而家 working distance 係300啦，咁但係 working distance 同 zoom 咧一定係手掣先校到嘅。咁呢個主要係校嗰個醫生校嘅時候嗰個幅度係有幾大嘅啫。咁你有個咪有電動移動啦，咁而家有3種嘅，咁就一個係叫 point lock 啦，一個係 XY 啦，一個係以前嗰種 rotation 嘅。咁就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以前嗰個 rotation 嘅 Pantera 都有嘅，咁就係個咪咧會轉啦咁樣。咁如果 XY 咧，我覺得會比較有用啲嘅，就係個咪咧係可以水平移動嘅，就唔係旋轉。你見到而家咧佢係水平咁喐嘅。咁但係可以 set 快啲嘅，其實 set 快少少。
即係可以水平前後咁樣 X Y 喐嘅。咁而仲有一個 point lock 咧，就係個中心點不變嘅情況下，喺周邊嗰度旋轉咯。好，咁另外呢個咪咧有個記憶功能嘅，叫 position memory 啦。咁佢可以咧記住然後之後翻轉頭嘅。咁但係記住前提係咧個病床冇喐過，同埋個咪咧 physically 冇喐過，咁先準嘅。如果大家張床喐過，或者咧你推過個咪咧，咁就變咗。position memory 嘅掣咧 hold 3秒咧，咁佢就會出一個選單嘅。咁就話俾我知頭先 save 咗呢個位置嘅。咁我就撳右掣咧，咁佢就會自己翻去頭先個位置㗎啦。咁呢個情況呢個有啲咩用咧？就可能醫生有時候有幾個 surgical site 啫，咁變咗就可以叫個咪咧幫醫生記住個位置，然後之後翻轉頭咯。咁但係咧佢呢個就唔係實際即係冇 save 落 hard disk 嘅，想 save 係 memory 嘅啫。咁所以熄咗機就冇㗎啦，呢個就。咁又喺呢度亦都可以睇到部機嘅狀態啦。咁而家就話我個腳掣係 connected 啦，仲有85% 電啦，信號係良好啦。咁 pairing 咧，因為呢個腳掣係藍牙嚟嘅，咁就所以咧，如果萬一佢 lost 咗個 pairing 咧，咁就可能要喺度 pair 翻嘅。但係而家就 pair 咗，所以就唔需要。Storage 咧就話俾大家知咧，而家個 hard disk 咧就仲有1.8 TB 剩啦。咁如果你有插手指咧，佢都會話俾你知就係 external hard disk 或者 external 隻手指剩翻幾多位嘅。Audio video 咧就係可能大家想唔想聽到佢啲系統嗰啲提示聲啦。如果唔想嘅話，就可以熄咗佢嘅。咁頭先講嘅話，呢個咪可以插咪高峰啊嘛，你亦都可以喺度開翻嘅。咁另外 network 功能就冇嘅，係啦。咁就呢個就純粹 export 個 surface log 啫。咁如果有時可能咁啱部咪有問題，工程師未必短時間內講到嚟嘅，亦都可以將個 surface log send 俾我哋嘅工程師咁樣嘅。咁 user 啦，咁其實咧呢個咪可以分唔同嘅 user 嘅，因為我頭先就影咗幾張相啫，咁所以相就有3張啦，片就冇嘅 ，ICG 亦都冇嘅。咁有需要大家可以剔需要嘅嘢啦，或者係有個 select all 嘅應該係啦。咁你可以撳呢個揀晒啦，因為以前 Pantero 年代咧就抄 file 好慘嘅，咁而家可以揀幾個 patient 都得嘅，咁你可以剔埋啦。咁有幾個 patient 抄都 OK 㗎。咁如果有手指咧就會俾我撳就 export 出去啦，咁就然後咧就一樣可以揀匿名嘅，咁或者係出名嘅，咁到時就睇下大家需唔需要匿名啦。咁如果有時可能呢個 case 完咗啦，我要開多個新 patient，咁可以喺度再開多個新 patient 嘅。咁patient 嘅名同以前一樣嘅，即係 patient 跟住係今日第幾次開機咁嘅。咁就因為頭先開咗2次機咧，咁跟住嗰個 patient 就第3啦。咁你都開多個新 patient 咁樣嘅。好啦，咁跟住咧就講等我睇下先啊，呢度冇講晒，講齒輪啦。咁頭先講過啦，個咪嘅燈嘅壽命係有限嘅，咁呢度就會睇到嘅1號燈仲有499個鐘啦，2號燈仲有497個鐘嘅，咁所以大家就會知道咧個燈仲剩翻幾耐嘅。咁 main lamp 就係個主燈啦，咁啊未埋咪要熄咗佢啦。Additional light 就係頭先講個細細地嗰個燈仔啦。Light intensity 就係光暗啦。Field diaphragm 咧就係佢有個 iris 嘅，就可以校翻咧嗰個feel 嗰個大細嘅，咁但係用翻自動就 OK 㗎啦。Warning threshold 咧就係意思咧就係咧你可以 set 一個 percentage，就係當咧醫生嗰個 light intensity 過咗呢個 percentage 嘅時候咧，咁咧就會出將 light intensity 咧呢個字咧就變做橙色咁解嘅，咁即係就提一提醫生啦，咦你過咗某個 threshold 喎咁樣，咁但係就純粹係提醒嘅啫。咁呢個就係咧，醫生校咪嗰個得光暗嘅時候咧，嗰個手掣會撳一下，個幅度有幾大，係大定細啦。好 trip 啦 ，trip 咧呢個咧就主要咧係計倍數用嘅 ，set 錯冇所謂嘅。咁純粹咧就係呢個倍數唔啱嘅啫，純粹就對病人冇影響嘅。咁因為呢隻 binocular tube 咧，如果係未開額外放大功能就170，開咗就係260。咁如果你開咗咧，就要揀翻260咧個倍數先啱嘅。IPS 係12.5倍，所以唔使揀啦。咁另外仲可以再買多個叫做增幅器嘅，咁會令到個倍數更加高嘅。咁因為而家冇嘅，咁就所以就揀咗1.0咯。咁 assistant 頭先喺主畫面都見到嘅，就係即係揀對望定側望啦。咁 focus start value 就係開機個 focus 係幾多，咁呢個冇乜所謂嘅。咁其實 focus 個 speed 啦，即係手掣校嘅時候嘅速度係幾多啦。咁另外呢個就係自動對焦嘅時候嘅速度係快定慢啦。咁 enable auto focus with brakes 咧就係同以前一樣嘅，以前有個叫做自動對焦啊嘛，即係醫生喐個咪咧，佢就會自動做一次 auto focus，其實係講緊同一樣嘢啫。Laser focus A 咧就係咧代表咧醫生喐個咪嘅時候咧會有2個紅點射出嚟。
咁其實咧呢兩個紅點係代表啲咩咧？就係咧當個咪如果真係做自動 focus 嘅時候咧，佢就係主要係 focus 嗰兩個紅點嘅啫。因為咧個咪 focus 咧咁就係淨係識 focus 中間嘅啫。咁如果有時醫生原來想佢 focus 旁邊嘅話咧，咁個咪唔識嘅，淨係識得 focus 中間嘅啫。因為咁所以呢個就主要係話俾醫生知個中間位喺邊。Focus lock 咧就係如果駁咗 ENT laser 嘅時候咧，咁如果醫生想 lock 住個 focus 咧，就可以開呢個功能。咁變咗醫生咧就唔可以教咪嘅 focus 啦。咁佢之後就可以專心教個 micro manipulator 個 focus。咁另外 zoom 就係一開機係 zoom in 定 zoom out 啦，同埋手掣教嘅時候幅度有幾大啦。好，咁另外呢度有4個嘅 focus styling 咧，咁其實就係頭先呢個啦，佢就會根據咧個 working distance 而限制醫生教幾光嘅。咁如果萬一醫生話：咦，點解我而家可能教到70% 嘅話，但係個咪唔俾我再上喎？點解咧？就因為開咗呢個功能。咁如果有需要就可以熄咗佢嘅。Focus zooming 咧就係咧根據咧嗰個倍數咧嚟調節 focus 嘅調校嗰個幅度。咁 XY zoom 咧一樣啦，就係咧當咧醫生咧 zoom 係根據醫生嘅倍數咧而限制醫生咧為 adjust 醫生咧 XY 水平移動或者係 rotation 時候個速度。最後 auto brightness 咧就係咧自動調校光暗。咁點解要自動調校光暗咧？因為如果當醫生 zoom in 咗嘅時候咧，咁理論上佢睇嘅嘢咪少咗咯。咁個畫面係咪暗咗啊？咁所以當醫生 zoom in 嘅時候咧，個咪就好聰明咧，就會自動升高個 light intensity 嘅。咁如果 zoom out 咗，醫生睇嘅畫面大咗喎，咁樣咁變咗咧個畫面會光咗喎。咁個咪又會好聰明咁自動降低個 light intensity，等醫生咧覺得個光度差唔多。咁一樣啦 ，focus 同 zoom 咧佢都會自動調校嘅。咁所以建議預設係開嘅。咁呢度手掣腳掣啦，咁到時我按需要 set 翻啦，咁冇乜特別嘅。好，另外啦。Robotic assistant 啊，咁第一個就係慣性補償啦，就係等於醫生喐個咪嘅支臂嘅時候咧，會覺得更加輕。High assistant 嘅意思咧，就之後咧可以限制個咪咧最高去到幾高，咁就純粹係防止撞天花板嘅啫。咁如果正常 OT 應該就唔需要用呢個功能嘅，除非個 OT 個假天花特別矮啦。Auto center 咧，呢個就冇揀到嘅，係啊，所以就唔使理佢啦。Part position 咧就係自動就係電動收咪係啦。咁咩為之電動收咪咧？例如我撳咗個 move 咧，跟住咧再撳手掣右邊手掣嘅右掣或者係腳掣嘅右掣咧，咁佢就會自動嘗試自動拍埋個咪。咁但係當然啦，mon 佢唔識收嘅，mon 都要手動收嘅。咁呢個就電動收咪啦。好，咁跟住啦 gate position 一樣啦，你可以 set 一個位置叫包咪位置嘅，咁呢個咧你就可以自己 customize 嘅。咁呢個就去到包咪位置啦，呢個就係你 save 一個新嘅位置嚟做包咪位置啫。XY mode 啦，咁頭先講個咪咧有3個唔同嘅移動方式噶嘛，咁其實就係講緊呢3個其實一樣嘅。咁一樣咧，每個 mode 嘅移動速度都可以係調校嘅。咁另外一樣咧，頭先講話個咪咧有個 position memory 嘅功能啦，即係佢喐完識自己翻轉頭嘅，咁可以喺度調校佢喐嘅時候咧嗰個速度。好啦，跟住講 video input output 啦。咁第一個 input 好少用嘅，咁跟住頭先講咗啦，唔同嘅 output 都可以 2D、3D 嘅。咁點樣 set 咧？你到時篤咗2號啦。咁佢呢度第一咧就會問你係正常 view 啊，定係 assistant 嘅 view？因為 assistant 嘅 view 係180度 rotate 噶嘛，咁佢可以幫你 rotate 180度嘅。咁然後你梗係要高清定係超高清啦，咁你要 2D 定 3D 啦。咁一樣3號都可以咁樣 set 嘅，4號一樣可以咁樣 set 嘅，11號咧都可以咁樣 set 嘅。咁到時就按需要咯。咁而 Sony 一部電視咧，到時會駁11號同埋駁旁邊呢個 RS232嘅咁樣嘅。咁但係到時咁到時都係駁一條線嘅啫。咁到時要 3D 就揀 3D 啦，係啦。咁記住 Sony 一部咧，因為係新式啲嘅，咁用12G SDI 嘅，咁同埋就 3D，咁就可以睇 3D 啦。咁 secondary monitor 咧係揀個咪嘅另外一邊 monitor，因為呢個咪有2個 mon 嘅，一樣你可以揀 2D、3D， 或者咧需唔需要轉180度？因為有時有啲情況下咧main surgeon 同 assistant 咧係個方向係唔同噶嘛，咁你可以喺度調翻。係啦
video camera 啦，咁可以喺度 set 翻個 camera 嘅 settings 啦，預設就標準啦。咁但係你都可以 customize 或者係高景深模式嘅。咁高景深模式會縮細啲嘅光圈啦。咁你話 customize 你都可以自己按需要去調校嘅。咁呢個主要係調校嘅光圈，呢個咧就調校畫面嘅鋭利度，呢個咧就係主要係嗰個contrast 啦。咁另外個顏色究竟係正常啦，加多啲味精啦，定係淡色啲咁樣咯。Iriton 就會調光整體嘅光度嘅。咁一樣咧，如果發覺呢個 camera 嘅顏色怪怪地喎，咁你可以喺度擺啲白色嘢喺度，然後做個 white balance 嘅。Image brightness 啊，咁如果有時醫生覺得咧個電視個畫面太暗或者太光咧，咁其實就唔係調校個燈嘅光暗型，咁就要調校呢個 image brightness 嘅。咁如果調光咗咧，個畫面就會光噶啦。咁但係由醫生咧個咪咧即係醫生咧嗰個燈光咧就唔會因為咁而調光嘅。可能我要開一開燈先睇到個分別咯。係啦，咁如果我想校暗個畫面咧，我就調低個 image brightness 咧，咁就個畫面就會自然暗噶啦。咁所以咧，如果醫生覺得個電視太光太暗咧，就喺度校得噶啦，就唔使校 physically 嗰個 light intensity 嘅。咁一樣啦，咁佢曝光嘅時候究竟係中間啦定係全畫面啦？呢個下一部分就係聲音部分啦，咁可以駁外置咪啦，咁亦都可以微調啲聲音啦。咁另外佢啲音效亦都可以調校嘅，咁就可以調校音量咁咯。咁如果你覺得話太嘈啦嚇死人啦，咁可以校細聲啲咁樣嘅。咁一樣咧，如果錄完片再播片嘅時候咧，嗰個播片嘅音量都喺度調校嘅。好，跟住錄影啦，咁預設就錄高清嘅，咁又需要去錄 4K 啦。咁咧2D 或者 3D，咁但係咧佢好衰嘅就只能二揀一嘅啫，即係唔可以 2D、3D 同時錄嘅。咁一係就錄 2D，一係就錄 3D 嘅啫。咁可以喺度 set 翻啦。咁而另外頭先講有一個叫低清錄影嘅，咁亦都係喺度揀係2D 定 3D。Parallel recording 啊，就係咧一路錄影嘅時候咧一路咧會飛段片咧落去隻手指或者 USB 度嘅，咁就純粹方便慳翻大家抄 video 嗰個時間嘅啫。咁如果有需要就可以開啦。咁然後 parallel recording 就因為就淨係得USB 嘅啫，咁 network 就冇揀到嘅，咁所以就得 USB 揀。咁 live streaming 啦，就係咧佢可以駁個咪可以射個 WiFi 嘅，喺手機度咧就駁個 WiFi 睇個 video 嘅，有需要就可以開呢個功能。咁另外呢個就係相嘅格式啦 ，bitmap 就冇壓縮啦 ，JPEG 就有壓縮啦。好，熒光啦，咁聽講個三色熒光都齊嘅，咁我估如果骨科可能最多都係用 ICG 嘅啫，咁如果另外呢兩隻就 Miro 先會用嘅啫，咁可以到時按需要去 set 啦。Pro88 其實係個分析軟件嚟嘅，咁就純粹係拍完個 ICG video 可以即刻跳去個分析模式，咁但係如果有需要就可以開啦，冇需要嘅話稍後做分析都 OK 嘅。咁另外呢個就係 set 翻咧，就係如果當係 Blue 400嘅時候咧，個光度咧係自動調到幾多？咁呢個就因為咧兩隻熒光個叫做嗰個 emission 都係比較弱嘅，咁所以要較光啲。如果唔係就會比較難睇到嘅。ICG 一樣啦，同以前一樣嘅。咁 Auto Gain 就係自動根據嗰個 ICG 信號個光暗咧嚟自動調校個相機嗰個 sensitivity 嘅。Auto Detection 咧就係咧個咪咧會自動幫醫生跳過一啲冇熒光信號嘅短片，因為好多時佢開咗個 ICG 模式啦，之後先再打藥噶嘛。咁打藥到隻藥流到去個條血管度有一段時間嘅 Auto Detection 可以幫你 skip 咗去 replay 嘅時候。咁然後睇嘅時候會有幾個模式嘅，一個就係傳統嘅黑白啦，咁咧亦都可以畫中畫啦，即係又見到 white light 嗰個 video， 亦都見到 ICG 嗰個 video 嘅。咁亦都可以見到 overlay 嘅，即係會見到綠色嘅 pseudo color。咁就變到咧，可能咧仍然見到個平時血淋淋嗰個畫面，咁咧而嗰啲 ICG 咧佢就會用綠色嚟表示嘅。咁 overlay eyepiece 咧就即係話咧 project 個 overlay 咧去個 eyepiece 度啫。咁另外呢度咧仲有其他 skip step 嘅意思咧，即係咧同以前一樣嘅。一入 ICG 嘅時候咧，佢會有個畫面提你個 focus 同埋嗰個 working distance 同埋嗰個 zoom 啱唔啱嘅。咁如果你開咗 skip step 咧，就變咗咧就唔會再問你嘅啦。一撳咧就自動入個 ICG 模式。Auto zoom 咧就係佢會自動 zoom 去一個適合嘅位置嘅。咁但係咧其實就算冇 zoom 到一個適合嘅位置咧，其實佢都睇到嘅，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咁 gain 個 start value 因為有 auto gain 咧，其實就 set 幾多都冇所謂嘅。Short replay 咧就係醫生咧當拍完個 ICG 片啦，咁要重複睇幾次噶嘛。咁而家預設就睇5次嘅。咁同埋咧而家就預設就係睇10秒嘅精華片段。咁 long replay 即係由頭睇到落尾咯。
咁而最後就係 Flow 88咧，咁就係咧做分析嘅時候咧，需唔需要將個畫面咧 project 落去個 eyepiece 度？好，呢度就揀 user 啦。咁如果有需要，可以開多幾個 user 啦，可能 Buffer Neural 或者可能 Doctor A、Doctor B 咁樣啦。Connectivity，咁呢個咪本身有啲網絡功能嘅，咁但係就好簡單嘅啫。咁其中一個就係有個 hotspot 功能啦，就變咗就可以咧駁個咪可以睇到個 live video，咁同埋咧可以經 WiFi 就抄入邊啲相同 video。咁其他就係啦，駁 LAN 啊嗰啲就應該就冇乜特別。好，下面啊 data injection 啦，咁我哋有個叫 multi-vision 功能啦，即係話咧醫生可以喺 eyepiece 度咧，例如可能如果駁咗 navigation 咧，咁可以幫醫生圈住個 tumor 嗰啲嘅，咁亦都可以咧喺個 eyepiece 度咧 show 到咧而家個 light intensity 啊，而家個 working distance 係幾多咁嘅，咁舊咪都有呢個功能嘅，咁大家到時如果開咗咧，咁醫生喺個 eyepiece 度咧就會見到啲白色字㗎啦。咁而嗰啲字嘅深淺咧，亦都係喺度校翻嘅。咁而呢個純粹係出一啲 demo video 啫。咁我可以示範下，如果開咗，到時大家會見到個咩畫面嘅。咁大家咧就會喺個畫面嘅下邊咧見到有呢啲字啦，就係即係而家係幾光啦，working distance 係幾多啦，倍數係個 zoom 係幾多嘅。咁喺眼度都睇到嘅。